歡迎嚟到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。我哋今日嘅故事係我該怎麼開口說不？你哋覺得同人哋講唔可以唔得係一件容易嘅事啊，定係好難嘅事呢？我該怎麼開口說不？蘇珊娜·艾森。松鼠起身啦，佢伸咗個懶腰，然之後就匆匆忙忙咁跑到去廚房。喺準備早餐之前，佢望咗一下日曆。原來聽日係小熊嘅生日啊！我應該送一份禮物俾佢。松鼠就坐低，諗緊要準備一個咩嘅驚喜俾小熊。佢知道小熊鍾意食甜品，所以佢就諗到個辦法。不如我整啲甜品俾佢食啦。於是乎，松鼠就翻開祖父留俾佢嘅舊食譜，揾到一份睇起嚟好好味嘅藍莓餅，上面寫住藍莓淨係生長喺一個地方，嗰度係一道隱藏喺森林深處嘅灌木叢。食譜隔離有一張地圖，提示點樣可以揾到佢。松鼠有足夠嘅時間行到去灌木叢，摘藍莓，返屋企，然之後焗餅乾。松鼠準備好要出發啦，但係佢一打開門要離開嘅時候，就見到狐狸，身邊仲帶住一個箱。Hello， 松鼠，好開心你喺屋企呀！你可唔可以幫我一個忙啊？係咩事啊？你可唔可以喺度幫我等郵差啊？然之後將呢個包裹交俾佢哋啊！我有一件非常非常重要嘅事，今朝早一定要去處理㗎。松鼠想同狐狸講唔得，因為佢都有好重要嘅嘢要做啊。但係佢講唔出口，反而就同意接咗個箱啦。松鼠好耐心咁等候郵差嘅到來，將狐狸嘅包裹交咗出去之後，佢又再次準備好要出門口啦。但係就喺呢個時候，又有人敲門啦，係鴨子同埋佢個妹妹小鴨啊。Hello， 松鼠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照顧一下我個妹妹啊？我而家要出去做啲嘢啊。松鼠好想同鴨子講唔得，因為佢都有好重要嘅嘢要做啊。但係佢都係講唔出口啊，所以佢就答應照顧小鴨啦。2個鐘頭之後，鴨子返嚟啦，接走咗小鴨。松鼠又趕住準備好出門口啦。但係當佢打開門嘅時候，小鹿就嚟啦，手入邊仲拎住咗本筆記簿。Hello， 松鼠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寫數學作業啊？松鼠好想講唔得啊，因為佢趕住要去森林啊。但係佢一個字都講唔出口，反而仲邀請咗佢嘅朋友入嚟教佢做數學。冇幾耐，老鼠同浣熊都嚟咗啊！佢哋都需要幫忙，但係松鼠真係唔知點樣拒絕佢哋好啊。去到夜晚，松鼠都仲未開始為小熊準備藍莓餅乾。黑夜降臨，天上面嘅月亮又大又圓又明亮，天空睇起身就好似日頭咁。松鼠諗，喺黎明之前，佢應該都有時間可以去摘藍莓同整餅乾嘅。於是乎，佢就着上佢嘅靴，拎住個籃就出發啦。藍莓喺森林嘅另一面，松鼠已經行咗好幾個鐘頭嘅路啦。但係喺呢個時候，好大嘅烏雲遮住咗個天空，月亮消失咗，四周圍都好暗啊。松鼠就蕩失路啦。第二日一大早，小鹿就去咗松鼠嘅屋企，佢仲有一條數學題想問松鼠啊。佢又敲咗門，敲咗好多次門，但係都冇人應佢啊。
松鼠尋日就出咗門啦，到依家都未返嚟呀。蜘蛛聽到敲門聲之後，話俾小鹿聽：吓，佢去咗邊度啊？佢啊，去咗森林咯。小鹿好擔心松鼠仲未喺森林返嚟啊，會唔會係出咗啲咩事㗎？所以佢就跑咗去揾狐狸、鴨子、老鼠同埋浣熊，一齊去到黑暗嘅森林入邊揾佢嘅朋友。佢哋5個穿梭喺樹林入面，周圍咁揾，喺樹枝上面啦，河岸邊啦，岩石下面啦。松鼠，松鼠，你喺邊啊？突然之間，佢哋聽到松鼠大聲咁回應：我喺呢度啊！原來松鼠跌咗喺一個窿入邊啦，佢仲受咗傷，唔可以自己爬出嚟。佢嘅朋友就揾咗條繩，將佢拉上嚟啦。吱吱吱，松鼠，點解你要咁夜去森林啊？咁樣好危險㗎。哦，因為我想揾一啲藍莓嚟整餅乾，俾小熊一個驚喜呀。咁點解你唔可以日頭嚟呀？因為我冇辦法咯。你哋個個都需要幫手，但係我又唔知點樣同你講，同你哋講，我自己都有嘢要做。松鼠，你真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喎，我哋好感激有你。但係如果我哋拜託你做嘅嘢你做唔到，或者你唔想做，你可以話俾我哋聽㗎嘛。如果你拒絕咗我哋都可以理解㗎。你哋講得啱，我會試下㗎啦。呢個時候，佢哋發現附近有一叢藍色嘅嘢。咦？嗰度係咪就係藍莓叢啊？佢哋摘咗好多好多藍莓，然之後就返返去松鼠屋企啦。佢哋都按照松鼠爺爺食譜上面嘅每一個步驟，好快咁整好咗一批餅乾。哇！啲餅乾睇起身好好味啊！松鼠嘅朋友全部都望住餅乾，好想食一啖啊！松鼠，我哋可唔可以食一啖啊？松鼠知道自己想講咩，於是乎佢深呼吸咗一口氣，鼓起勇氣，然之後同大家講：唔可以，因為今日係小熊嘅生日，我想佢係第一個試呢個餅㗎。所有動物都好驚訝，然之後都笑起嚟，因為松鼠終於學會咗講不，而且仲做得好好添。有陣時，我哋都可能無法去拒絕身邊嘅人嘅要求，例如朋友仔啦，或者鄰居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做唔到，或者唔想做，其實我哋可以勇敢咁同其他人講，因為你自己都有自己緊要嘅嘢要做㗎嘛。今次我哋都可以好似松鼠一樣咁勇敢，學習拒絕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故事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小熊貓說故事嘅頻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仔啦。我哋嚟緊會出更多廣東話同英文嘅故事，下次見。